大家好啊，我係 Rex 啊，今集咧就同大家示範呢個魔術嘅。咁咧我會咧首先咧洗亂啲牌佢先嘅，咁啊甚至咧將一啲牌咧反轉咁樣洗，咁啊去玩呢個魔術嘅。好啦，洗完之後咧，魔術師洗完之後咧，更加可以俾觀眾咧咁樣洗嘅喎，甚至咧cut下佢啦。又或者咁樣cut下佢啦，再洗亂啲都得嘅。好啦，今次咧呢個魔術咧咁樣玩法嘅，咁我會派啲牌咧喺台面度嘅，咁啊派一個好似牌陣咁啦。好啦，咁咧觀眾咧可以咧好似摺紙咁樣嘅，去揀咧咁樣覆過嚟啦，或者喺上邊覆落去，或者下邊覆落去咁嘅。咁啊每次係摺一行咁樣啦，由觀眾選擇嘅喎。咁所以咧佢可以選擇嗰啲次序咧就會亂晒龍噶啦。雖然見到而家我每一張牌都有底面啦，咁但係咧因為呢個選擇咧會影響到一陣最嬲尾嗰個結果嘅。好。觀眾選擇喺下邊反上去，跟住喺呢邊反過嚟，再摺一行，跟住喺上邊摺落嚟一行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咧得返3行啫，跟住喺呢邊摺落嚟。好啦，咁啊，觀眾最嬲尾可以選擇呢邊覆落去啦，或者呢邊覆過嚟嘅。記住啦。因為佢嘅選擇咧會影響到最後尾嘅結果嘅。好，咁樣啦。好啦，觀眾揀嘅就係咁嘅結果，但係當我攤甩手指咧，最神奇嘅事情就會發生噶啦。最後尾咧會見到同花順嘅喎，即係10色。雷、King、煙，就會揾到同花順噶啦。如果你中意呢條影片嘅話咧，就記得讚好同埋訂閱啦。訂閱掣隔離嗰度有個鐘仔㗎，撳着咗之後咧就會收到我最新嘅影片通知㗎啦。訂閱係唔使俾錢㗎。下集見啦，拜拜。